大家好啊，又係我屋村仔啦。嗱，今條片咧會同大家講一講咧即係關於玩呢個自媒體玩出事啊。咁就星女郎咁之前咧會拍過星爺電影嘅一個女星啊，大陸女星啊。今次咧就玩小紅書玩到差啲毀容啊。咁呢條片會同大家即係跟進一下呢個事件啦。咁另外咧亦都會爆料一下咧即係內地自媒體嘅操作方式啊。咁我相信咧呢條片入邊嘅內容咧，係因為其他嘅 KOL 啦、YouTuber 啦，係唔會講得到嘅。好啦，開始之前，麻煩大家點讚、訂閱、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同埋記得撳埋隔離個鐘仔啊，咁就唔會錯過屋村仔每一條片啦。嗱，大陸嘅女星咧就呢個黃添羽啊，咁就模仿咧小紅書入邊咧即係炒到好熱嗰啲噴火蛋糕，咁喺佢生日嘅時間咧，咁就玩呢一個咁嘅小短片啦。結果咧就搶火就燒傷咗自己，咁差少少毀容。咁但係咧佢就竟然咧就係喺度狠批小紅書不負責任喎。咁點解會咁咧？嗱，跟住落嚟咧會同大家詳細講一講噶啦。咁呢條影片下半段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小紅書入邊不為人知嘅少少操作秘密啊。嗱，咁有追開屋村仔呢條 channel 嘅觀眾咧都知道啦。咁其實好多年前咧，屋村仔已經開始玩呢個 YouTube 營運呢個 YouTube 嘅網台㗎啦。咁當然唔係呢一條 channel 啦。咁當時亦都做得幾成功嘅。咁再加上咧即係本身咧同影視圈咧都有少少叫做人脈嘅脈絡啦。所以咧，當後期即係媒體碎片化之後咧，咁亦都同內地嘅自媒體即係有少少嘅交流嘅。咁所以點解咧就喺呢度咧就即係叫做有少少經歷可以同大家分享啦。嗱，好啦，首先睇翻今次嘅事件先。事件嘅主角咧就叫做黃添羽啊。咁對於香港觀眾嚟計咧，應該相對都陌生少少嘅。咁又年紀咧輕輕啦26歲啫。咁99年出世嘅10月10號出世雙十節出世喎。咁都喺度賣一賣廣告啦咁大家咧關於香港發生過嘅雙十暴動咧，都可以碌翻屋村仔 channel 入邊屋村仔講古系列嘅影片嘅。咁出身喺遼寧嘅瀋陽市咁就話說佢外婆係呢個俄羅斯人嚟嘅。咁所以樣子嚟計咧就咁睇，我覺得唔算好標緻，但係咧就有少少風味嘅。咁即係始終都係 mix 啊嘛。咁我諗咧如果咧即係大家係會認識佢好大嘅機會咧，就因為喺16年嘅時間咧，佢係參與咗咧星爺嘅電影《美人魚》噶。咁亦都可以話咧係呢套電影令到佢正式踏入呢個演藝圈啊。咁但係大家都知啦，而家咧做 artist 咧同以前唔同噶啦。咁需要咧即係自營好多嘅一個自媒體啦，透過唔同嘅 social media 咧向觀眾咧推銷自己嘅，或者起碼都話俾人知未收山㗎，仲喺度活躍緊㗎咁樣。咁就再加上啦，即係而家咧喺內地嚟計咁自媒體個風氣好盛行㗎。咁亦都係大家咧爭相咧去拍一啲佢哋叫做好出片即係叫做點講咧，好有話題性嘅影片咁樣可以咁樣講啦咁咧近期咧小紅書咧就好流行咧一個叫做噴火蛋糕嘅一個即係呢一種咁嘅模式嘅即係短視頻啦，佢哋叫短視頻啊嘛。咁就好得意嘅，因為咧內地嘅自媒體咧就話嗰樣嘢紅嘅話咧，就全部人咧會爭相仿效嘅。咁啦，之後會講一講點解會有呢一個現象產生咁話說咧，即係呢名年輕女演員啦黃添羽咧又去模仿小紅書近期好 hit 嘅噴火蛋糕咯。咁加上咧佢就生日啊嘛，咁就模仿即係拍一條短片嗱，好，跟住嚟咧同大家睇一睇片先。開始。這樣不好看吧？好看的，好看的。嗱，咁影片見到㗎啦。咁其實就個做法都幾粗暴簡單嘅，就係一個點咗蠟燭嘅生日蛋糕，再含住一啖酒精咧就噴落去咁樣。咁見到咧好多小紅書嗰啲咁嘅短視頻咧就噴，哇咁好搶火好靚。咁但係咧喺黃添羽呢個影片入邊見到啦，嗰個可能唔知係啲風嘅問題定咩問題啦，啲火倒翻轉頭搶翻落去自己塊面度咁結果咧就搞到喺眉毛下巴同埋頸咧都燒傷咗咁就你話傷勢係咪好嚴重未至於，但係咧都唔輕咯。咁根據呢個燒傷晨報嘅報導咧就話啦，即係呢個黃添羽由26歲踏入呢個27歲嘅生日咧，就拍呢個噴火蛋糕嘅短視頻，咁用咗呢個96度嘅高酒精咧去操作，結果咧就被搶火燒傷嘅。
嗱，咁啊好簡單直觀咁去睇咧，就係衰啲講句即係你唔作死人唔會死啦，叫做不作不死啊嘛。咁喂，自己去做咗呢個行為，咁我只能夠講一句，喂，真係有啲蠢喎！你20幾歲人應該知道嗰個危險性噶嘛。咁但係點解即係黃天宇竟然就狠批小紅書，話小紅書係不負責任咧？嗱，咁佢有佢嘅理據喎。咁睇睇佢點樣講啦。佢就話咧，因為即係當佢喺小紅書平台咧去做即係 searching 嘅時間啦，因為好多人其實已經當小紅書咧做一個 search engine 噶啦。咁一 search 生日或者生日噴火咁咧，就小紅書推咗好多咧好靚啦、好 cool 啦、好有氛圍感即係大陸咧就話好出片好出片感覺嘅一啲短視頻俾佢睇。咁佢睇落咧就話好正喎，咁好想仿效。咁但係咧就冇去有一個危險提示話俾大家知咧，喂，其實你拍呢條短片咧係有一定危險性嘅喎。咁佢就批評小紅書呢個平台咧，只係為咗流量咧，咁展示咗呢件事最酷最正嘅一面俾大家，就刻意隱瞞咗安全隱患。咁佢就話咧，呢個平台咁樣去做咧係好不負責任嘅。再加上咧，佢將呢個咁危險嘅動作包裝成為一個潮流啦嚇。咁你都知啦，即係內地人好中意用filter 啊嘛，用濾鏡咁有濾鏡又有呢個 BGM 即係 background music 啦背景音樂，咁襯托到成件事好輕鬆好愉快。咁咧就冇去強調到危險性咁實在係害人咁話。嗱，其實咧黃天宇咧佢呢番話咧就不無道理嘅。咁就喺呢個位咧都透露多少少啦。咁其實屋村仔10幾年前咧就已經開始去玩呢個 YouTube channel 噶啦嘛。咁其實去到疫情嗰段時間，大概4-5年前度啦。咁亦都有去幫人咧去經營小紅書嘅，因為嗰段時間咧可能因為疫情嗰個自媒體呢個發展咧再推向另一個風口位。咁嗰時咧可以話係呢個行業即係喺內地嚟計咧都幾巔峰嘅。咁尤其是咧即係內地好多商家咧，其實佢對於即係呢啲咁樣新模式嘅宣傳手法咧，佢哋唔係好熟悉嘅。當時咧有一個好熱好火嘅 terms 咧，叫做網紅經濟見到呢2-3年冇人講啦已經咁當時佢哋好迷信呢啲嘅所謂嘅流量經濟咁但係咧呢樣嘢咧喺香港大概10年前咧已經玩過㗎啦。咁咧玩咗1-2年度咧，嗰啲商家就醒目啦，發覺咧其實流量咧就對個生意冇幫助所以咧大概喺7-8年前度咧，香港已經唔玩呢樣嘢㗎啦。咁大家都知啦，即係喺呢個網絡世界咧，大陸永遠都係行慢少少嘅，唔係講佢技術，而係講佢市場對於即係叫新興媒體嗰種反應永遠都係遲呢個世界大概5-6年到啦。咁冇辦法喎，因為即係始終一樣嘢新興嘅時間咧即係中國人口多地方大，中央又好驚咧，唔知佢會產生咩反應㗎嘛，所以一般嚟講咧都要撳住先等其他國家西方世界香港澳門行咗一段時間啦，睇清睇楚啦，會有點玩法咧，咁先至開放即係嗰啲個市場或者個功能咧俾內地嘅朋友嘅。咁所以咧佢又行遲少少，但係佢喺3-4年前度咧係好誇張嗰個網紅經濟。咁但係咧發覺咧原來係廢嘅。小紅書咧真係好坦白講嘅，益晒啲 marketer 啫，我哋幫你搞小紅書賺錢，但係咧啲商家真係用小紅書賣廣告咧，基本上咧都回唔到個本嘅，即係回唔到個廣告費嘅。因為點解小紅書大部分用戶咧都比較爛嘅即係個消費能力好低嘅。咁咧佢哋可以抌好大嘅廣告費製作費又好，廣告費落小紅書嘅時間咧基本上都冇乜生意翻嘅。咁呢個好大嘅一個騙局啦除非佢係做一啲好低端嘅產品或者服務啦。試過屋村有個客人咧係賣即係名錶嘅，咁擺小紅書，咁都花咗幾多錢去製作去所謂嗰啲請啲網紅製作啲短視頻咁但係當然結果梗係冇嘢翻啦。買名錶嘅人點會睇小紅書㗎？其實呢一個情況咧，香港喺10年前已經經歷咗一波啦。嗰時咧好迷信嗰啲 IG 嘅 KOL 噶嘛，咁又係使好多錢嘅。結果咧其實咧嗰個效益唔係咁大嘅。記得應該當年100毛都係咁上下上市咁事實證明咗啦即係呢啲玩 gimmick 嘅玩 KOL 嘅曇花一現嘅啫咁真係要做 online marketing 咧，其實應該係做 performance marketing 嘅。But anyway 咧，就唔係條片嘅重點咁講翻咧，即係阿黃天宇咧，佢對於小紅書嘅批評咧，我就話不無道理。點解咧？因為過去咧唔單止呢一單㗎啦好多㗎啦。記得之前咧有個電鑽食粟米搞到咧有啲人咧又係爭相模仿啦。有個女仔俾個電鑽扯甩咗啲頭髮，扯走個頭髮，成幅頭皮扯甩咗嘅。咁又有好似都唔少嘅即係爭相仿效呢啲咁嘅叫做低智商影片低智商短視頻用個電鑽食粟米，搞到咧門牙都爛晒。
咁但係咧，大陸人咧好樂此不疲嘅喎。咁啊，好似呢個小楊哥啦，佢當初咧就係叫咩開箱試產品，結果咧成日經常翻車啦，即係經常甩碌啦，好似頭先嗰啲啦，喂瀨晒嘢出晒事嘅。咁結果啲網民好中意，咁啊造就咗咧佢成為咗咧即係呢個網上帶貨嘅頭部喎，佢一哥咁賺好多錢啦。嗱呢個咧亦都係一個原因，點解內地對於自媒體咁瘋狂啦？就係因為有即係之前我拍片講過，就係話一個精緻嘅利己主義者，全部咧就係講投機嘅。佢哋唔會默默耕耘咁樣做好一盤生意，只求喺個風口位風高浪急走上個浪尖，衝一波賺一筆錢咁就算㗎啦。咁點解會造成一個咁短視嘅情況咧？咁最主要同即係呢個政治體制唔同啦做唔到一個穩定嘅社會啦朝令夕改啦等等啦，咁令到咧即係佢哋嘅人咧就好講求喺嗰個網上志在出位，咁出到位之後咧睇下有冇機會就掘到一筆，跟住咧就你話掘到一筆錢嘅多數都係移民㗎啦。咁所以造就咗一個現實，就大家咧都好希望喺呢個自媒體上邊咧咁攞到最大嘅流量，然後咧就諗辦法將佢轉化即係內地有個説話叫咩黑紅也是紅係咪啊？定係紅黑唔記得咗啦。咁即係話咩意思咧？就算你做一啲俾人唾罵嘅事情咧咁而因為咁樣火起攞到流量都好啦，咁都係有着數嘅。咁皆因點解佢哋希望即係攞短時間內攞到個巨大流量做轉化啫嘛？佢唔係好 care 自己嘅 reputation 嘅喎。就係因為呢一種心態咧，就引致咧大家拍片就無下限拍呢短視頻無下限嘅，做乜都得嘅。咁只要佢係能夠可以爆到出到片咁去做噶啦。咁好啦，咁究竟落嚟嘅問題就係話小紅書佢作為一個平台，有冇責任去管制呢啲內容咧？咁而家黃天宇就去指控話小紅書，喂，你淨係將呢啲咁危險嘅動作展示佢美好嘅一面，就唔去講佢背後危險性。嗱，咁睇一睇即係我哋而家喺度操作緊嘅平台就 YouTube。嗱 YouTube 嚟計咧，即係以往因為有啲極限運動即係喺啲大廈度跳來跳去咁拍好多好正嘅片嘅。咁其實如果而家你再放呢啲片即係上 YouTube 呢個平台咧，其實佢會封你喎即係就算你話拍得幾靚都好啦，佢都會覺得即係以下你嘅內容咧係有一個危險嘅引導性即係雖然好正咁，但係咧會令到啲年輕人咧爭相仿效咧，咁佢可能會黃標你，甚至乎咧直頭係 block 咗你條片唔俾出街喎。所以你見到 YouTube 嘅做法同小紅書做法咧係好唔同㗎喎。咁當然 YouTube 咧一開始嘅時間都唔係咁嘅，係慢慢地咧去改善嘅。咁你話喂，可能3、5、7年之後，喂小紅書會唔會都跟翻 YouTube 有呢一種咁嘅policy 出現咧？我覺得唔出奇嘅。始終個步伐佢真係唔夠即係我哋玩開呢啲國際性嘅 social media 快嘅。咁因為屋邨仔跨住兩邊玩我又玩 YouTube， 亦都有玩過小紅書，亦都有玩過內地即係 B 站甚至乎微信影音號等等啦。所以其實就好清楚咧，即係中西嘅 social media 佢哋嗰個分野所以就基本上我覺得我都有啲權威去講呢件事嘅。咁另外一樣嘢落嚟咧，就要講一樣嘢咧，係我相信大家未必知，甚至乎即係如果你睇 YouTube 去評論呢件事嘅人咧嘅 YouTuber 咧，都應該講唔到嘅。皆因咧，如果佢哋淨係玩 YouTube 嘅話，佢哋唔會知道原來內地嘅自媒體咧係有呢一種機制嘅。所以跟住落嚟嘅內容咧，大家可以豎起隻耳仔聽啦。咁大家都知道啦，內地呢個生態環境嚟講咧，穩定性係好緊要嘅即係每年維穩費都好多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啲咁大型嘅頭部嘅自媒體咧，好多時去推出一個 function 嘅時間咧，佢哋未必會由自己去推嘅即係以防有咩事情發生嘅時候，佢哋控制唔到嘛。咁多數佢哋咧就會咧，即係透過一個特別嘅渠道啦，派俾一啲細公司去幫佢哋推嘅。咁我覺得最初咧邊個平台唔講啦某一個自媒體啦，咁佢咧就係啦會產生呢個廣告嘅功能啦。咁但係咧你唔係好似我哋 YouTube 咁，你喺後台撳幾個掣去落廣告嘅喎，你需要揾到某啲即係簽咗約嘅公司，透過呢個公司先可以喺嗰個平台度落廣告嘅喎。咁當然而家後期啦，即係佢哋覺得呢個模式 OK 咗啦，咁直接可以平台做呢件事啦。咁但係都會反映到一樣嘢，就係咧原來喺坊間係有好多細型你唔知乜嘅公司咧，其實同呢啲頭部嘅平台咧有一啲合約，佢哋可以去做到一啲你意想不到嘅事情嘅喎，就包括係落廣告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乜嘢咧？嗱，就關係到今次嘅事件啦。就係原來呢啲咁嘅平台巨頭咧，佢每期咧都有特
定咗某啲 topic。佢係會派流量㗎。嗱，咁點解屋村仔會知咧？咁就因為頭先講過啦，屋村仔咧同某啲影視嘅朋友咧都幾熟㗎嘛。咁有陣時會傾下喂，有咩搞啊咁樣。咁再加上啦，即係屋村仔呢個年紀唔係最慳嗰批啦嚇。咁好多時間我身邊識得嘅影視朋友咧，其實喺90幾年至2000年代咧，佢哋係返咗內地揾食㗎。即係翻內地拍戲又好，從事嘅影視工作又好，咁只不過係咧，當經濟下行同埋疫情嘅時間咧，佢哋已經翻嚟香港啦。但係佢哋嘅人物咧，同上邊即係呢啲影視平台咧係好密切嘅。咁喺疫情期間咧，咁我透過一個即係電影嘅監製咧，咁就聯絡咗內地咁一間公司，咁同我哋傾，咁又係啦，一個自媒體嘅平台嚟嘅。咁當然佢唔係直接係一間公司不過佢同呢間公司係簽咗約。咁係小紅書B 站影音號定係抖音咧？咁邊間就唔講啦。咁但係都係呢幾間㗎啦嚇。咁咧就話咧，如果我哋咧可以去開一個 account，咁即係某程度上類似嗰啲網紅孵化公司佢就會幫我哋成立一個 account 嘅。咁我哋咧就要即係每個星期拍幾多片俾佢。咁但係佢會保證咗我哋啲片咧有一定嘅流量。而佢嘅保證方法係咩咧？就係原來佢哋呢個自媒體平台咧，每一期就會有一個 list，佢哋會推咩內容，然後咧呢間公司呢個 agent 咧就會將呢個即係佢哋會推嘅內容嘅清單交俾我哋，我哋必須要跟住呢張清單嘅內容去拍完之後咧，平台就會派流量幫手推㗎啦。咁即係換句説話就係咩係一個既定嘅 schedule 嚟㗎。呢啲平台佢想俾啲乜嘢即係我哋嘅網民睇，其實佢哋內部已經設計好晒㗎啦。今期俾咩你哋睇，下一期俾咩你哋睇。咁當然有一啲人真係同佢哋簽咗約嘅即係我唔知黃天宇佢係唔係同小紅書簽咗約，而小紅書今期係唔係要推呢個噴火蛋糕唔知道咁但係即係我收翻嚟嘅消息就話，原來呢啲大平台咧係每一期有一個 schedule 嘅，咁只要你 hit 到佢呢啲 topic 嘅話咧，基本上就會有流量，而引致到部分真係同佢哋簽咗約啦，但係冇同佢哋簽約嗰啲嘅內容創作者，為求搭呢個順風車咧，佢哋都會一窩蜂咁樣去拍翻同類型嘅短視頻嘅喎。咁我相信大家睇到呢度明白啦。透過自媒體去造成心智操控，其實唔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咋。即係你陰謀論啲去睇，喂係唔係真係當呢個 social media 興起嘅時間咧 ，New World Order 咧就開始進行咧，哇真係唔出奇嘅喎。所以大家繼續喺呢個網上，即係唔係叫大家唔好上網，唔好玩 social media，唔係。不過喺玩 social media 上網嘅時間，大家真係要保持自己嘅理性、邏輯、批判性，唔好俾呢啲平台既有嘅 schedule 或者 under agenda 去帶住你走大家醒水好啦，呢條片咧暫時就講到呢一度先咁中意嘅朋友麻煩點讚訂閱，同埋如果唔想你身邊嘅朋友咧即係都咁容易俾而家新科技新興嘅網絡平台蒙蔽嘅話咧，都要將呢一條片分享俾佢哋今集係咁多，下集見，拜拜。